精神啊！我係大衛啊！我哋今日喺邊度啊，姐姐？我哋喺輕軌站。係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響珠海站呢度咧，等陣就會帶啲小朋友咧搭高鐵直接去廣西嘅陽朔啊！而家北上旅遊，除咗揸車之外咧，其實搭高鐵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一種形式嚟嘅。因為城軌珠海站而家已經變咗一個高鐵大站啦，路線四通八達，無需轉車可以直達內地好多省市啊！所以澳門街坊搭高鐵出行旅遊咧，真係幾方便嘅。今次咧，我就帶啲小朋友高鐵直達廣西嚟感受下呢個山水甲天下嘅桂林啊！咁啊過嚟廣西咧就租車自駕遊。點解要租車呢？其實陽朔係桂林下屬嘅一個縣城啦，公共交通咧就唔係特別方便嘅。網約車都有嘅，但係因為景點咧就比較分散啲，距離跨度咧就有啲大，有啲偏僻嘅位置咧係有機會叫唔到車，或者被要求加一個高昂嘅附加費啦。所以自駕遊算係最慳時慳力嘅一種選擇啊！酒店方面，我哋會入住陽朔嘅悅榕莊啦。佢應該係陽朔入面定位最豪華、設施最齊全、衛生最企理嘅酒店啦。但係位置咧相對就偏僻啲啦，亦都係點解我一定要租車嘅原因啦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就入住呢個陽朔悅榕莊嘅別墅啊。咁啊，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下先啦。咁啊有個小庭院，前面咧就係得一啲草皮嘅啫。冇任何活動設施嘅，佢話個 size 咧有成100個 square meter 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大廳嘅設計啦，跟住行入去就係房同埋一個浴室啦。成間房咧個 design 最有質感係個地板，係咪？跟住後面就係一個超大嘅浴室啦。咁啊有浴缸、企缸同埋廁所嘅，咁嘅廁所咧亦都係有個智能馬桶啦。酒店嘅設施除咗常規嘅恆溫泳池同埋健身室之外咧，仲有 Kids Club 同埋兒童公園啊。另外酒店亦都會提供飼料俾小朋友喺人工湖嗰度餵魚啦。最特別嘅係佢哋仲有一座私家山啊，叫做悅榕山啦，專門畀酒店住客行山登頂睇日落啊。總體上嚟講，陽朔悅榕莊都係一間唔錯嘅酒店嚟嘅。除咗餐廳嘅收費超級貴，出去縣城食飯太遠之外呢，其他嘅地方真係冇缺點啊！桂林山水甲天下，陽朔山水甲桂林。其實陽朔靚景點真係非常之多啊，但係最經典嘅都係縣城中心西街隔離嘅漓江江景啊！響江邊散步咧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噶。我兩個仔女咧，響江邊嗰度行啲石頭咧，可以玩一日啊！你睇我對鞋都未濕，你都係。第二個經典嘅景點咧，就係御龍河竹筏漂流啊！坐筏睇景咧，應該就係桂林旅遊嘅指定動作啦。其中御龍河嘅竹筏咧係會沖壩嘅，所以小朋友咧就會覺得好好玩啦。但係大家要留意嘅係咧，沖壩嘅時候係有機會濕身嘅。第三個好出名嘅景點呢，就係興平古鎮啊！咁古鎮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人民幣20蚊背景嘅取景地啊！大家用地圖 Apps 導航過去呢，就可以影相打卡留念啦。第四個好出名嘅景點呢，就係呢個千里江山圖打卡點啊！最好嘅時間呢，一定係一早一晚啊！真係非常之靚啊！大家有機會嘅時候呢，真係要去感受一下。第五個陽朔好有特色嘅就係佢哋嘅洞穴咖啡啊！40蚊買杯咖啡就可以免費體驗洞穴探險，真係非常之好玩啊！係咪？探險？有冇行啊？係大家睇到咯，隨便會咁樣，所以咧一定要戴頭盔。前邊開始咧
哇！今次嚟廣西洞穴探險喎，細佬夠唔夠膽行？細佬夠唔夠膽行？咦？點解人探熱啊？你小心啲啊！呢度。喂喎，呢度要踎過去喎。1、2、3。哦，咁樣踎低行嘅原來要。喂，如果你冇晒燈咧，完全出唔到去噶咯。我見到有光啦。我哋出咗嚟啦，但係我哋去咗個山位㗎，好靚㗎，係咪啊？行晒成條路咧，12分鐘咁上下，所以咧幾舒服嘅。哇！喺呢個煙耶和森林呢個行翻去入口嗰度，徒步山林同埋呢個洞穴探險2種體驗啊，再加埋下午茶探車。點啊，細佬好唔好玩啊？呢度好玩，姐姐咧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嘢食方面，陽朔嘅特色美食就係啤酒魚啦，所以我哋就食咗呢個喺當地都比較出名，而且經常攞獎嘅謝三姐啤酒魚啦。咁味道係唔錯嘅，魚肉夠新鮮，味道嘅適中啦。唔辣嘅版本呢，就似廣東嘅炆魚一樣啦，濃油赤醬係比較好送飯嘅。唯一唔同呢，就係魚種有區別啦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可以先買個團購餐試下味，啱食第2日再食啲貴啲㗎啦。除咗啤酒魚之外，我哋仲食咗本地最出名嘅酒樓春記燒鵝啊！我哋食飯當日呢，係有本地人喺度擺壽宴嘅。咁廣西嘅燒味風味呢，同廣東真係唔一樣啊！唔好話邊個好唔好食啦，大家嚟品嚐下，睇下有咩唔同啦。最緊要試下啲皮夠唔夠脆。啲皮脆嘅肉，哇！啲肉都好鬆軟嘅，可以啊，我幾介係咯，唔滑嘅啲肉鬆，但係唔滑嘅燒鹹，唔係廣東燒鵝。試完廣西式嘅燒鵝，梗係要試埋廣西式嘅白切雞啦。好食。而家等我試下嗰啲雞先，咁我又試一嚿接近雞髀嘅位置嗰嚿肉啦，就係呢嚿。睇上去咧，咁就啲皮都幾爽嘅，同埋啲肉咧就應該係實淨嗰隻。啲油啊好香喎，哇，好香嘅雞味啊啲皮嗰度。佢啲肉咧係爽實唔滑嘅，咁啊同隻鵝一樣，啲肉咧個纖維係粗啲，所以咧佢唔係好滑，有少少柴，應該係佢哋呢度嘅特色食法。最後喺本地人推薦下，去咗一間17年老字號嘅農莊啊，月圓山莊，去食佢哋嘅網紅燒雞，感受少數民族嘅文化風情啊！最後總結，桂林陽朔真係好靚啊，水清山秀，就好似一幅水墨畫具象化出現喺你眼前一樣，嗰種視覺衝擊咧真係非常之強烈啊！大家有機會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去感受下。